而家呢個就加咗個後手控 ACU200嘅，咁佢照開機咧，其實都係可以獨立開啦。呢個可以開咗啦，咁佢可以自己control翻佢電挑電背已經冇問題。如果係後邊想用咧，就係撳佢個開關呢個。咁跟住咧，呢度有幾個掣嘅，第一個掣呢個就背啦，我讀下字。咁個車前進啦，前進咧就 set 咗兩段速度嘅，第一盞綠燈，撳多盞咧就第二盞綠燈，呢個就快嘅。再撳多次咧，就去成個調停。再撳多次咧就係背。咁如果前面想攞翻個 control 咧，就前面咧就撳翻個開關一次，咁跟住佢可以攞翻 control 噶啦。咁後邊想 control 咧，就自己撳翻開關，就攞翻 control，跟住可以熄掣都得嘅，佢自己開都可以嘅。